好，大家好啊！哇，見到我咁大陣仗，知唔知我喺度整咩呢？咁今日呢，我就會做一個呢手烏芝麻烏髮膏啊！咁聽到個名就知道健康啦。咁呢就係幫助我哋呢頭髮烏黑亮麗嘅。咁呢其實裏邊呢用咗好多個材料㗎喎。咁我就而家一一介紹一下啦。咁首先呢，我會用到濟手烏啦。咁佢就係有養肝固腎嘅功效。另外呢，亦會用熟地，熟地呢就係補血滋陰嘅，仲有健脾和胃嘅茯苓，同埋可以增強免疫力嘅女精子。咁當然呢，唔少得呢就係有呢個理氣燥濕嘅陳皮啦。咁呢，仲有我哋嘅主角芝麻粉啦，同埋呢仲有呢一個麥芽糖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哋要用嘅材料啦。首先呢，我哋要沖洗咗啲藥材，然後呢就會用水呢浸佢大概10分鐘。咁我會用翻啲水嘅。浸完10分鐘嘅藥材呢，我哋會加入600ml嘅水呢，然之後呢就會將佢煮嘅。咁大概呢係煲半個鐘嘅時間。咁我哋呢需要呢煲剩大概1/3嘅水。好，我哋嗰個藥材湯汁呢就已經煮好咗啦。咁呢我就已經呢隔咗水。咁呢度大概呢就係頭先600ml嘅1/3度啦。咁即係大概有200ml度啦。好，跟住呢我哋就會將我哋隔咗渣嘅藥汁呢就擺翻落個煲度，然之後呢我哋就會將啲麥芽糖呢就慢慢攪落去呢就煮溶佢噶啦。咁而家呢我哋就等緊呢嗰啲藥汁呢再煲翻滾。好啦，而家呢嗰啲藥汁呢就滾啦，咁我就會將我個蜜糖呢就加落去，咁就等佢呢慢慢呢溶喺嗰啲藥汁嗰度。好啦，咁頭先呢溶晒啲麥芽糖落去啦，咁跟住呢就會落呢個芝麻粉，咁我哋呢就會分逐批少少咁樣加落去。咁咧就慢慢咧煮到佢變一個糊狀。好，咁我哋一路慢慢就煮佢啦。好，大致咧煮到咧呢一個效果咧就差唔多啦，係一個好似糊仔咁樣。咁我哋咧嗰個手烏芝麻烏髮膏咧就做好噶啦。咁而家咧就會係可以咧入樽啦，然之後咧就攤凍佢啦。咁其實呢個可以點樣用嘅咧？係可以攞嚟搽麵包啦，同埋搽餅乾食嘅。我呢個手烏芝麻烏髮膏咧整好啦。咁咧大家整好咗之後咧攤凍咗咧就可以將佢擺入雪櫃。然之後朝頭早咧就可以攞嚟咧搽麵包啦，又或者好似我咁樣咧，愛嚟送梳打餅呢，咁係非常健康同埋好味嘅。咁大家快啲嚟試下啦！如果鍾意我拍嘅片，記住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啊！